我哋嚟到甜品工房。影咗去邊度？嚇？影住邊啊？咩影住邊？影住個牌啊！好。阿蝦係食呢個㗎。嗱，好豆腐花。阿嫂都係。假碟啊！係。做咩？表嘅咩？表啊，啱啊！食咩啊？肥仔11.5啊嘛，佢講。你食咩啊？即係秒針。紅豆豆花。針同埋，佢冇秒針嘅佢。你有指葡之戀啦，你有指葡之戀。佢又開始逼人哋食佢想食嘅嘢。今日冇咗嗰個咩？冇特價。有特價咩？指葡之戀啦，佢又逼人哋想食，佢又逼人哋想食佢自己中意食嘅嘢啦。冇燉蛋㗎嘛？冇㗎呢度。咁我要與住今時啊！嚇，係啦嗰度。佢又逼人哋想食自己想食嘅嘢咯。綠茶頭嘅。等佢哋啦。唔係喎，食紫葡唔好食乳治喎。嚇？食紫葡唔好食乳治咯，因為會覺得唔好食咯乳治。慘㗎。真係㗎，係啊。嗰個魚照淡啊！我食乳治想食佢嗰啲，我唔覺得冇問題咯。佢試我啲，佢覺得難食咗冇。好味咯，似咗係。係咪叫得啊？你試下乳治有食過啊？佢哋反抗，阿嫂開始反我食抗。乳治，你食紫葡啊？係啊，我食呢個乳治有食過。我食紫，我食乳治咯。咪食到凍啦！佢話呢個好正，因為好甜。所以我就問你。唔係喎，甜得滯就食乳治咯。我哋問下呢個係咪先？我哋今日每個人 budget 係幾多先？我驚你，我驚你話嗌啲最貴嘅就唔好啦，呢啲嘢係咪先？不值10蚊。最平都冇10蚊喎。食個大菜糕算啦。可唔可以菠蘿大菜糕啊？多1蚊啫。自己硬啦。我要一蚊紙銀咯咩？如果蝦帶個老豆嚟咧，實係叫呢個紫葡之戀。勁，中意食甜。加煉奶，勁煉奶。好，嗌啦喎。好啊。與住今時係舉手。紫葡嘅舉手。紫葡之戀舉手。冇啊。紅豆。攞晒啦，攞晒啦。阿婆睇緊喎，留翻個。除咗佢之外。我以為知今日。你夾多次。喂，好揮邊。喂，叫咗。唔係佢寫嘢。狗設計嗰隻 figure。勁多啊咁。你夾住呢樣佢就咁樣先似啊！與住今時走嗰啲咩？咩啊？走嗰啲糯米丸。咩糯米丸咩嘅糯米丸啊？幫佢夾埋。係啊。佢又逼人哋食佢想食嘅嘢啦。我要番薯糖水，個糖水可唔可以唔好咁甜㗎？上次好甜啊。係啊，加啲水啊，又係幫。唔該。好甜喎上次真。咩啊？加咗水，你叫得表水嗰個啦，咁咪食2碗可以。喂，cut 機先傾私人嘅。